Hello，咁多位觀眾朋友、粉絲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Two Core MLR Strategy 啦。咁樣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維多利亞鐵路系列嘅第6集啦。而且呢個咧就係喺 Roblox 鎖晒我哋大家嘅遊戲之前，最後衝刺嘅第2集。咁樣點解唔介紹埋第7集咧？因為以呢個理由嚟講嘅話，上一集咧係2集嘅連播嚟噶嘛，第4同第5集係一齊播嘅喎。咁點解今集係唔播第6集同第7集咧？就係首先咧，我要講清楚呢個唔關迷因事嘅，係完全唔關嗰2個數字嘅迷因事嘅。佢真正嘅原因咧，就係去到正田市中心之後咧，就有2條線俾我去揀，一係西部快線，一係繼續介紹銀城線。咁樣咧，呢個繼續介紹邊條線好咧，就係要經過你哋嘅意見嘅。你哋可以叫我介紹完北環站之後再介紹咩線，但係我哋去到正田市中心完咗之後咧，就開始介紹西部快線。好，呢個咧就係我會喺呢一集完咗之後會繼續發布嘅。咁可能我哋而家咧就由東角站搭去正田市中心站咯喎。好啦，而家咧又係暫時冇預定嘅班次啦。咁我而家就繼續等下咯喎。咁好啦，車程更新，而家咧下一班車咧仲有4分鐘就到。咁而家咧就仲有3分鐘就到啦。我唔知呢個係咪淨係展示用嘅咧，定係佢實際真係有3分鐘剩嘅。但係咧我就繼續等下先啦。
好啦，而家就仲有2分鐘啦。其實2分鐘基本上已經係代表架車就嚟到㗎啦，因為咧現實港鐵咧佢都唔會話架車仲有1分鐘就到嘅，佢通常係2分鐘之後咧就直接即將到達㗎啦。我哋就繼續等下。架車到啦，見到佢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車，就介紹第6集介紹嘅車站正田市中心咯喎。好，一坐低。車門即將關上，請勿靠近車門。The doors are closing. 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train doors. 咁樣嚟到呢度，佢就入隧道咯。咁你又問點解佢會入隧道咧？其實你唔使擔心嘅，因為你之前咧去每一個維多利亞鐵路嘅車站都係架空車站嚟嘅，但係正田市中心咧就係唯一一個，或者至少到目前嚟講，第一個係隧道入面嘅車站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正田市中心啦。我哋首先咧就銀城線月台呢一層就開始講下啦。咁樣咧，佢咧車站嘅兩邊咧都有個黑色嘅牆去作為個掩飾嘅或者裝飾咧。咁樣佢咧往北環方向嘅車頭同埋往馬連拿方向嘅車尾咧，就各自咧就有個呢個比較偏深綠色嘅站牌同埋白色字嘅。咁樣佢後面咧就係有一排可以坐5個人嘅凳。咁樣咧呢度咧就係個 PIDS 啦。咁樣連接上去大堂嘅電梯嘅兩邊咧都有呢個圍鐵路線圖嘅。咁嚟到呢度就係又有2個站柱同埋一塊呢個冇咁深色嘅鐵站板，就呢個站板。呢個站板咧，佢係連接住下面西部快線嘅月台嘅。不過嗰度我之後會再講。不過首先我哋就繼續留喺呢度先啦。咁呢度上面咧又係用白色燈去照住呢個西部快線月台嘅牌嘅。但係我哋落去西部快線之前咧，我哋首先要上去大堂睇下。嗱，咁樣咧，正田市中心站嘅大堂咧係一個比較獨特嘅設計嚟嘅。佢咧呢度咧係比較多啲呢度係比較光，呢度嘅光比較猛啲嘅。然之後呢個範圍，呢個閘內範圍咧就睇落比較似一個位於銀城線月台上層嘅閣樓。
咁由電梯上嚟之後轉左咧，就有一連5間嘅商鋪嘅，但係全部咧都係吉檔嚟嘅。然之後再轉嚟呢度咧就有部 lift， 但係呢部 lift 咧就冇辦法連去下面西部快線嘅月台啫，就最多只可以落到嚟銀城線嘅月台啫。咁樣你哋再行到嚟呢度咧就有個呢個係出閘嘅。點解你覺得點解？但係你又問啦，點解呢個閘機咧會同其他嘅唔同咧？呢個我都唔知，你就問翻遊戲嘅原創者啦。呢個可能係未換嘅，但係佢之後可能會有機會係換翻做嗰種類型嘅閘機嘅。咁樣咧，呢邊咧就係近出口嗰邊啦。咁樣佢咧就有8個閘機咧，同埋呢個客務中心嘅。但係客務中心係一個人都冇，而且咧你只係可以穿到入去，係可以穿牆穿到入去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出閘睇下啦。嗱，咁樣咧，正田市中心呢個站咧就得一個出口啫。咁樣就係去正田村嘅，但係個正田村咧就係淨係得呢個 PNG 嘅樓嘅啫。但我都俾你去睇下嘅。正田市中心個大堂咧出面咧呢度係有條樓梯俾你落去嘅，或者如果你想比較近馬路嘅話，你可以由另外一邊比較遠啲嘅位去落去嘅。不過我都係建議咧由最近嗰邊落去，因為係最直接比較方便啲嘅。咁樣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對面啦。咁對面咧呢度咧就係巴士站嚟嘅，但係就乜嘢都冇嘅。另外一邊咧，然之後你再向前行嘅話，又有多一個巴士站，都仲係冇嘢嘅。咁我哋就嚟睇下正田村呢度咯。正田村咧呢度就有暫時見到有3間，有4棟樓啦。喂，係咪4棟定係5棟啊？我都唔清楚。5棟樓，但係呢度全部都係 PNG 嚟嘅，全部都上唔到去嘅，全部都係展示啫。唔係而家又多咗一棟樓出現啦，而家已經係6棟啦。咁樣而家咧，我哋就再行去另外一邊咯。另外一邊咧就係乜嘢樓都冇嘅，就係淨係得6棟樓啫，冇啊！其實呢個唔係6棟樓嚟嘅，呢個3棟樓嚟嘅，因為咧呢度中間呢一棟咧係應該係個 lift 口嚟嘅，但係咧佢就唔俾我哋大家睇個 lift 係咩樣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再返去車站附近咯喎。因為呢度咧個地圖睇落好吉嘅關係咧，我哋就都係唔好喺嗰啲 PNG 嘅樓嗰度繼續遊蕩啦。而家就返去比較有接通性嘅車站嗰度繼續介紹啦。咁樣介紹完銀城線月台同埋佢嘅周邊設施之後咧，其實佢都係算係一個郊邊嘅車站嚟嘅。咁樣我哋而家咧就落去，終於都可以嚟到大家最期待嘅時刻，就係由呢度落去介紹西部快線嘅月台啦。咁落到嚟銀城線嘅月台之後咧，我哋又再嚟到呢個口，就係有西部快線嘅月台嘅指示牌嘅。咁呢度咧就寫住往東鹹州嘅，不過我哋就首先落去睇下啦。佢首先咧呢度係落咗去之後咧，呢度仲要再落多一層電梯嘅。
而家仲未完喎，呢度咧係仲要係一個轉乘大堂嚟嘅。咁呢度就可以俾我哋咧就係由銀城線同埋西部快線之間互相轉乘。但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我就唔知啦。呢個應該係一啲預留結構嚟嘅，話唔定之後正田市中心可以變成一個3線嘅轉車站都唔定嘅。嚟到呢度咧，個車身全部都係呢隻黃綠色嘅車站局測板嚟嘅。咁樣上面咧就係有好多個層白鋼管嘅，而嚟到呢個西部快線嘅月台附近咧就有3個綠色木板同埋一塊呢個白色燈管去進行交序嘅，就係交錯點綴。咁樣呢個又係乜嘢嚟嘅咧？我又唔知啊。咁樣我哋最後咧就嚟到大家最期待想見到嘅嘢，西部快線月台。咁西部快線有幾個月台咧？我哋即將喺呢度揭曉。咁原來西部快線唔係得一個月台嘅喎，佢有2個嘅。咁樣呢度係4號月台，係洛克西部快線嘅洛克月台。咁對面係掉頭路軌嚟嘅。咁上下月台咧就係喺4號月台嘅對面，就係3號月台去東鹹洲嘅。但係佢咧就係只係經過市民中心啫，而市民中心咧就可以轉南圍線嘅。然之後咧經過咗市民中心之後，先至可以去到暫時最新開嘅車站東鹹洲。咁樣呢度咧個月台咧係呢個嘅月台係長好多嘅，因為呢度係足足有4卡嘅長度，但係咧銀城線嗰邊咧就只有呢個2卡嘅長度。雖然好似有少少嘅預留結構啦，咁樣呢度咧就係又有每一個電梯口之間咧都有2個同銀城線月台同款嘅站柱，然之後中間又有一排可以坐5個人嘅凳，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又係個路線圖，而且咧正反兩邊都有嘅，亦都係夾住喺兩個站柱之間。呢度有第2層，有第2組電梯，亦都係連住站柱2個站柱之間嘅。呢度又有一排可以坐到5個人嘅凳啦。最後咧呢度就又係站柱啦。咁樣呢度前後兩邊咧就唔同嘅，佢唔係用黑色嘅牆去裝飾兩邊嘅，但係咧佢係用呢啲灰色比較似石頭質地嘅磚頭啦。咁樣佢呢度個天花板個設計咧就係比較似金鐘站東鐵線月台嗰啲嘅。但我話7號月台嗰邊啊，8號月台佢就冇收得咁緊閉嘅。咁好啦，咁多位，我哋介紹正田市中心站咧就介紹得差唔多啦。咁樣第7集就介紹咩站咧，就完全由你哋決定嘅。你哋想我介紹埋北環站就介紹埋北環站，我就介紹埋北環站俾你哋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哋想我優先介紹埋西部快線嘅車站嘅話，我可以首先介紹咗市民中心站，之後先至再掉頭翻去介紹北環站嘅。咁好啦，最後，我就希望你哋大家可以 like 同 subscribe， 然之後咧第7集再見，拜拜。